而家同大家介紹嘅食療嘅藥品呢，就係羅漢果。我諗好多朋友都知道噶啦，喺香港亦好多人廣泛咁飲用嘅。咁我亦同大家講下，或者有啲人未聽過，或者係唔知道呢。不過如果你知道咗，聽下都無妨嘅，係咪？嗱，佢話呢，呢個電郵送出嚟嗰個人呢，佢自己嘅妹妹呢，就喺律師行度做嘢嘅。咁喺個同事之間有位彭太太噃，佢個彭太太亦有個朋友係身患絕症，佢冇講到係咩嘅症狀吓，不過醫生話係冇得幫得到佢噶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就係飲咗羅漢果，竟然半年之後呢，佢就好翻晒。咁呢位彭太太呢，就將嗰個羅漢果帶翻去公司，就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嘅效果啦。咁啊，變咗個個人都開始飲用咯噃。咁當中呢，佢嗰位筆者呢，吓，亦將呢個羅漢果介紹咗俾一位80歲嘅老太太，因為呢，佢已經有糖尿病好多10年噶啦，而佢飲咗羅漢果之後，竟然個病情得以好轉。所以呢位老人家呢，佢好慈悲，就請個筆者呢，將羅漢果嘅好處呢，寫成一個嘅小冊子啦，咁免費送俾有緣人，希望都幫得到人嘅。咁亦因為咁呢，我就得到呢個嘅資料啦。嗱，首先同大家講下，佢點樣去做呢個羅漢果嘅茶啦吓。佢就係要用嗰啲乾燥嘅成個羅漢果。其實羅漢果咧就好似一個嘅tennis ball 咁樣嘅，不過佢係深啡色。佢拎上手咧就係輕輕地，唔係好重嘅啫，嗰個硬殼嚟㗎。咁有時咧我哋搖下佢會聽到啲聲嘅。咁佢話做法好簡單，就係將個羅漢果咧壓碎咗佢。咁咧，將裏邊嗰啲果實種子咧就分開佢，咁變咗煲出嚟咧就容易出味啦嘛。咁佢話咧，首先喺個煲度咧放入2公升嘅水，然後咧加埋咗壓碎咗嘅羅漢果1個，咁就係煲滾佢啦。嗱，當水滾咗之後咧，就用中火煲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咧熄火，就係唔好喐佢。10分鐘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嗱，我重複個做法就係咧，水滾嘅時候就用中火繼續煲20分鐘，熄咗火焗佢10分鐘，咁就可以飲啦。嗱，你可以熱飲啦，或者係將佢放入冰箱啊冷藏佢慢慢飲。佢話個保存期可以有成個月咁耐嘅。咁當你喺個冰箱攞出嚟，你可以加啲熱水落去，整翻回暖佢，等佢淡淡地。進行當日常嘅茶飲用就得噶啦。佢話咧，你揀羅漢果嘅時候，首先咧你要熬下佢。如果咧佢係響嘅咧，即係話裏邊係唔係咁好啦，空心啦，咁啊變咗咧嗰個效果就冇咁好啦。咁佢話仲有咧，如果你人哋買嗰陣時俾你可以咁樣做吓。佢話喺嗰個台2寸離開放低。等佢跌落去，如果好似個乒乓波咁彈翻起呢，就證明佢唔係空心，咁先至係上品。咁不過我哋買嘅時候好難咁樣做噶嘛，你可以喺耳仔度搖一搖佢咯。如果係搖得響就唔係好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好簡單一樣，淨係羅漢果一樣啫。亦我自己親身嘅朋友嘅體驗話俾我知，佢咳得好緊要，佢話乜嘢藥都試勻啦，中藥西藥都唔得。卒之咧，佢就將羅漢果研碎咗佢，就咁煲水焗嚟飲，佢就好翻晒。呢個真係對於個咳嗽方面係有咁顯著嘅效果喺度㗎。咁如果係飲，我哋應該係個量係幾多咧？佢話一般嚟講咧嚇，如果係保健嘅話咧，可以係早上啊、飯後啊，或者你隨時口渴都飲得。一日咧，你可以飲2至3次嘅。咁如果你係話有啲人中意煲湯咧，好似呢個嘅西洋菜羅漢果咧，就係好滋潤嘅。天氣乾燥嘅時候咧，愛嚟煲湯啊，加啲呢個鮮陳腎啊，羅漢果咧呢個蜜棗啊，咁亦係一個好一家大細老幼都可以啱飲嘅一個嘅湯水嚟嘅。不過佢話咧，如果你係飲用呢個羅漢果嘅時候咧，最好係每日持續咁少量咁嚟吸取。如果你一次過好大量吸好多嘅咧，佢只不過係會將佢排翻出嚟嘅啫，因為佢係唔能夠儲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嘅。
其實羅漢果呢樣嘅中藥咧，喺我哋中國嘅滿清嘉慶年間呢，已經知道佢嘅藥用係愛嚟嗰啲喉嚨痛啊、聲啞啊、咳嗽啊，愛嚟咁樣用，已經好多人係熟悉咗呢個用法噶啦。但係根據近年來嘅研究分析咧，原來羅漢果入到人身體裏邊咧，去到身體嗰度失調啊，或者唔舒適嘅地方咧，佢就會有個抗氧化嘅淨化物質咧，就會同嗰個游離基結合一齊，就消除咗游離基喺嗰度發生氧化嘅作用，咁所以就能夠解除個病嘅隱憂啦。又唔需要嘅淨化物咧，佢就會排泄出體外嘅。咁如果我哋有身體不適，佢就會做到呢個嘅清除游離基啦。如果冇不適嘅咧，佢就會排出嚟，所以係絕對唔會話儲藏喺我哋身體度造成一個過量。所以簡單嚟講咧，羅漢果佢嘅係有個淨化嘅功能喺度，佢能夠針對同埋化解廣泛嘅疾病嘅起因就係個游離基啦。咁所以對於呢個嘅特別嘅用途，佢可以將我哋身體嘅乜嘢嘅疾病嚟到調理到呢？就係因為游離基氧化而引起嘅疾病，佢都有呢個嘅療效，係等於乜嘢病呢？就係我哋嘅高血壓啊、糖尿病啊、胃病啊、便秘、肚瀉、炎症啦、哮喘啦，同埋敏感症，呢啲都有一定嘅舒緩療效嘅。